啦啦普通版啊，唔係典藏，平啲嗰個精裝。跟住 premium 典藏。典藏。好，我哋先嚟個精裝追女仔版先，9下，2、3、4、5、6、7、8、9。Felix 追嗰個叫咩啊？丹丹，我哋有噶嘛呢度？有。好啊，加油啊 ，Felix！希望你抽到丹丹啦。我要追馬田祖，我要追你要追邊個啊？和和語，巨語㗎。喂，sorry。都係佢。Kimi。2、3、4、5、6、7、8、9、10、11、12。好，呢度就係我哋精裝版嘅 result。咁啊，跟住 KY 咧就係 Sport 28，柯球員卡，柯啦啦隊多人卡，多人簽劃拼圖，所以呢一個係貴啲嘅，貴過另外一個嘅。咁冇得推啦，開波6-2-4，好啦，6-2-3要 call 啦。好嚟繼續。咁啊，睇下 T Ken 喺我開晒嘢之前，佢開唔開得到啊？係咪有冇包乜嘢嘅呢啲？冇包簽嘅。你講緊呢隻講緊個 premium box。唔係呢一個，而家開6-2-4啊嘛，有包簽嘅。6-2-4有，個係either 係啦啦定係藍字。咁之後要逐合開嘅咯喎。係。開係。係好嚟，呢度我哋 total 開10盒，逼6-2-4啊！而家做台北富邦勇士籃球隊。如果你卡精藏版，阿妹要去廁所。如果你要如果你見係林字，係嗰個要 sleep，嗰個係最強嗰個男。剪咗佢。林志健係咪林志健？林志健。林源三咧，麥泰來咧，邊個係林志健啊？你知唔知啊？呢個咧冇理由啊！黑鬼應該最勁啦，係嘛？佢亞洲人勁過黑鬼。黑鬼唔係勁。屌你咁黑鬼翻去耕田啦！呢個黑鬼。黑佢嗰啲 NBA reject。搞得屌你老味咁翻去耕田啊！呢個仲會爆配添啊 ！Tony 哥話係有先爆配。睇下得唔得啊？我哋。所以佢係 at least two 佢話寫明 two。12號。12號。係12號。傑志咧 ？OK， 唔好再搞爛機啦。睇點開會好啲咧？有冇 rip 位㗎？冇嘅喎。呢個包同平時有啲。哇！見佢係鉸剪啊！仆街，即係我要做傻閪今晚。因為佢啲包係硬。係咯，屌！今晚要做傻閪喎。好，攞鉸剪。因為係真係爛。喺鞋櫃，係唔知喺電腦櫃定鞋櫃咧？唔使，我暫時唔使，你照攞，我搣住先，睇嚟今晚要做傻閪啊！我呢個真係，你要大定細？我真係唔做傻閪喎。你要大定細？我可唔可以唔做傻閪啊？個頂開到。如果你開到啊 OK，因為佢只係夾硬啲嗰啲。唔係啊，我戴咗手套啊，你哋唔明㗎啦。我戴咗手套咧，冇咁好搣㗎。你哋冇戴手套咧，就可以揾個手指咪住。戴咗手套冇，哇！屌你全部都仔嚟嘅，師兄，又話玩啦啦隊嘅，仆街。因為佢係咩？你贏咗3年，所以佢哋要佢贏咗3年 champion。係。3年冠。Tony 哥唔俾我做傻閪啊！佢話唔好剪啊，唔好剪，個頂開到㗎，皮利
大套冇咁好 feel，exactly 真係大套冇咁好 feel。佢唔俾我，佢唔撚俾我用鉸剪啊！哇，好撚多仔喎呢個產品。你要幫下手開包啊！1212喎，開唔到啊！開乜撚嘢開唔到啫？我 Jack 而家我都開到，開唔到你做唔做傻閪啊你唔好，我哋唔可以放棄。3張球員之後就係啦啦，再3張球員，仆街重仔喎，大佬呢個嘢。喂，你真係開唔到喎，師兄，你唔好掂喎。我要揾嗰個窿咯。係啦，要揾一個窿吉落去咯。唔係，講緊個爆，唔係講緊個女。屌啊！唉，今次真係1212。嚟到最後呢一個先至老貓燒鬚。啱啱呢個棘住咗你，因為我會搣到自己嘅手套啊。有冇教練？唔好意思大家。啱啱呢一包係真係難，呢包真係難開啲。哦，就講緊呢個睇有冇教練。唔係要你有教練。我冇誤會過佢，係你誤會佢啫。佢唔係問我有冇教練。台灣打嘅得。你用咪6分鐘一盒。6分鐘一盒啊！而家就係嘛？好嚟睇下有冇林志堅先。Chris Johnson，My Man 14。哇喺教練 Rookie 12 of 25。哇喺栗子喎，你啊？栗子限25。跟住我哋有丹丹，哇丹丹又真係幾省鏡喎，1.58米。跟住我哋有卡洛琳 Rookie 摩羯座。摩羯係咩啊？摩羯係邊個做啊？請問銀色、奶色，哇喺 ChatGPT， 我屌你啊！仆你個街 ChatGPT 嚟㗎呢張。所以佢有個銀簽，跟住有真簽咯。銀咩真簽？人簽。真簽。Tiffany、卡洛琳，跟住我哋有謝宗容，跟住新特力。要入㗎，入住先好。跟住我哋有台北大哥大，呢張乜鳩啊？瘦子。哦，有機會係個，即係我。如果你見 Angels 咁係個 Slider，哦，明白，即係呢啲都係識水人嚟啫，識水。會唔會有發火版嘅教練？呢個都幾正喎。有教練簽，瘦子、洪維森，你追邊個啊？和宇，哇！仆你個街，邊撚個話有冇教練簽啊？屌你老味啊！唔係大哥嚟㗎，大哥，開口中21入25之後咧，許俊哲教練1212我哋啊，南北簽21入25，咁呢個就係屬於 KY 中啦，恭喜 KY。東和宇 Couple， 跟住瘦子 Couple 係香港人，係咩 ？Couple 香港人啊？但係走咗。點解嘅？俾人恰啊？係。要唔要幫佢報仇？嗰啲係狗嘛。係。東都好似 OK 喎。哇！不過嗰個 digital 印刷好似差少少喎。呢個係佢自己出，跟住我哋之前玩嗰啲係 Kaboom 咯，李亞英咯。呢個唔係李亞英，呢個係深日向子嚟嘅喎。屌你！喂！屌你！呢個好明顯深日向子啦，乜嘢李亞英啊？李亞英留言話俾我知，呢個係深日向子定李亞英？我追緊咗深日向子不低過200次。你有冇 follow 佢？我李亞英沒有。你而家 follow？沒有。1.7米，仲唔撚係深日向子？頂你個肺，一樣高嘅喎。我追咗深日向子不低過200次，我冇理由會唔認得佢嘅。哇！李亞英 Relic Autograph，Boom！ 12 of 20，邊個中啊 ？AYT 中深日向子 Relic Auto， 恭喜！但係有冇簽出界啊？個狗好似爭少少擲界喎。大 boom 啊呢個！哇！屌，影咗自己樣添，有冇影到電話盒？又俾人 cap 啊！陣間。李亞英，AKA 深日向子，恭喜啦
AYT 後啲個130係嘛？因為佢有 patch 哇！咁撚快已經咁樣得唔得㗎？同埋係 match one 呢個哇！咁你仲勁過 Nova？係 match one 啊，match one patch 睇翻個 Nova 喎。使唔使問啊？要啊要啊要啊！出汗唔係，我同 AYT 嘅熟悉程度好似未去到咁樣。上次仲要搣爛咗佢張卡，係啦。上次仲要搣爛咗 AYT 張卡，應該就未必聞得㗎啦。今次 AYT 聞得啊，不過入咗袋就唔好聞啦，算啦。係啦，我上次搣爛咗佢張卡啊！哇，2張簽名喎呢度，秀子 Anna，跟住好啊，第一盒完啦。哇，好似有啲刺激喎。第一盒已經深入向子簽咯喎。呢一個李亞英有幾出有幾 chase 啊？呢個佢最 top 㗎啦係嘛？最 top 係台灣嗰度。好，如果你係 IG 佢係 1 million followers。係 Anderson 想收許俊哲嘅簽名啊，教練簽啊 ，Anderson 教練一下，AYT 話一下得，問一問先，係冇味啊，好。可以聞下，即係以我同 AYT 嘅交情係可以聞一下嘅，即係同 Tony 嗰個交情係可以舐嘅。咪可以掂。舐啊可以舐啊，點知掂啊舐添喎，直情可以。佢話任舐啊。好睇下啱啱練習完之後，睇下呢一盒會唔會開得快啲啊？啊，恭喜 AYT 啊！要。幫晒先，我哋要 speed up 啊！係咪深入向前？唔係肯定嗰個係深入向前嘅，冇理由嘅，唔會咁似嘅。大家都1.7米，我追咗咁多次，看到啊！係佢要呢一度啊，佢要呢一度。係我要揾個佢個窿，咁樣，跟住咧，係跟住擺個手指入去啊。係啊，插佢個窿。唔好咁大，如果咁細力喎，要大力插喎。細力插咧，佢嗰啲膠就唔會爆噶咯喎。要插爆個膠袋。即係我哋少咗女觀眾啊，可以衰啲啊個口。定係佢哋係睇緊都唔錯。我哋睇開嗰啲女觀眾亦都中意我哋呢個 style 嘅。呢個唔講得。嗱，依家出聲啊！依家係啦，啲係啦，俾人即刻俾人黃標。深日同李亞英真係有啲似嘅，多謝珊珊。嗱，呢啲咪就係中意我呢個 style 嘅女觀眾咯，係咪？剪傻閪先至，我哋講咗啦，我哋Tony唔俾我哋做傻閪啊！佢話平你唔好搣啊，唔好剪啊，個頂有得搣㗎。佢提咗我幾次啊，佢唔俾我剪啊。我哋要貫徹始終，傻閪先用鉸剪。喂，先我搣咗5包，你仲搣緊第一包嘅？3包。你認唔認你係傻閪啊？我傻閪，我知。你認你係傻閪。我認。好，阿當認咗佢係傻閪啦。你會認呢個？屌唔好鬥氣。最大嗰個。黐緊線，佢同我哋，佢同我哋講唔好鬥氣喎。屌呢條友係咪新嚟嘅呢條友？呢啲嘢你講咗之後，我就會同你講係咯，你啱啊，我唔鬥氣啦。你越講我越鬥氣，你戇鳩嘅你真係。你應該同我講話唔係啊，譬如你剪先有型，你會係香港唯一一個鳩一排用鉸剪啊，咁我就剪啦。立 flag 嘅嘢我一定會做，呢啲唔鬥氣嘅嘢我一定會撲街邊個啊？銀筆簽名咁快 ，one on one 係 one on one 啊！哇，呢個 one on one 曾祥坤，哇咁撚快嘅喂！哇，我哋真係要靠呢個啦啦隊先至可以令到呢個 one counter 大提升啊！依家係咩？依家我哋 keep 出嚟幾多 one on one？開咗10鳩幾 case 嘅 UCC，淨係中到1張 one on one。但係呢個係咪啱球員？唔知啊。Nice tongue 籃球員大勝，好似假的。佢叫咩名？唔知。曾祥坤啊 ，one of one 銀筆簽，恭喜 KY 爸爸。唔係金簽。講得好。
咁啊玩曾祥坤嘅完咗噶啦，已經銀筆簽溫成功，又有啦，恭喜 KY 爸爸。跟住金子人、津津、心心、豬豬，得意啊啲名，哥哥、東東嘅 ChatGPT， 跟住我哋有藍文晶、瘦瘦子、Anna， 呢啲繼續啦。哇！簽名又有一張韓國 Anil Haseo， 佢冇寫中文名喎，咁點算啊？呢個係肯定唔係深入向子。屌你！係你好第三個項目。咁走啦！屌你老味走啦 ！Not one 點解？限20 ？One of one 喎，但係佢又真係寫限20喎，咁即係 one of one 定限20啊？乜嘢啊？咁即係點啊？係喎，真係限20。咁即係 one of one 定限係咪20啊？呢個卡叫 one of one 啊？屌佢啊！屌你老母！台灣人唔撚識英文啊！而家 Doctor Dom 撞我發右下角，咁我知，咁左下角咧12 of 20呢張 one of one， 即係 eBay one of one 係咪啊？即係20張入邊得呢一張係銀簽啊？唔係你解釋先得㗎，唔係我知道係限20，唯一一張12 of 20即係 eBay one of one 啦。屌佢老後閪！限幾多啊？限20的 one of one，PNB one of one， 20幾多12 of 20，唔係 book end front end 嗰啲。eBay one of one， 又簽咁撚多簽嘅喂 ，Animated ChatGPT 12 of 20，李浩晶又係你喎星，喂，屌你老味，左手交右手1212喎，又簽3張簽。你需要和語咁剪咯，呢個係呢個剪咯，係呢個。左手交右手，又簽17 of 25，哦印簽嚟嘅呢個，吳永勝印簽，哇屌你啲簽名放題嚟喎呢盒嘢 ，Rookie 冇限號啊喂！簽名放題，又有 ChatGPT 大頭，跟住我哋有深入向子完第二盒。喂星，你點交代啊？同大家，我又同人哋交換咯，我有 offer 咯。即係人你係咁叫人哋換，人哋唔同你換係嘛？ All I know is 我即係你叫咗人哋要噶啦，似想追一個重係啦，即係你叫咗人要噶啦，跟住冇人要，所以就你知我俾 NTR 好多次。係啦阿 T King NTR 你係嘛？係啊，好多次。即係而家就係話冇人要就我就大眾噶啦，佢就好似阿挺咁樣以前係嘛？有冇人要？冇人要我就大眾啦。咁而家真係冇人要，而你真係大眾啦。仆街2張簽名喎，師兄你而家你點交代呢鑊嘢？完啦係嘛？陣間你又跌張 one of one 出嚟 ，eBay one of one 喎，跟住又可以。銀簽。喂乜嘢122？我唔中意呢個。我夠唔中意啊！我夠唔中意啊！我要教錢。我要8。傻閪！我係傻閪。傻閪！我傻閪。傻閪！得當死傻閪！哇！傻閪！喂，你話你唔准開到3點鐘睇波啊嘛？喂，幫手先。喂，幫手！黐人線，跟住阿希就喂唔係啊，皮咧你今日開慢啲咧，真係可以直落做埋直播睇波。我話我而家今時今日我做直播，我只係得一個目標嘅，就係收工。點解你唔想睇啊？加拿大喎。我想睇啊，但係我唔想喺直播度同你哋睇啊，大佬啊，黐人線。有冇 OT 補水啊？你 OT 補水，我直播同你睇。屌你老咩！我自己一個熄撚咗個電視，坐喺張梳化唔撚好。屌你要我坐喺張直播台度同你睇？撲嗱你真係傻閪啊！
我用手搣都快撚過你啊！你仆街啊！呢個開咗4，我都係啊，五包呢5包咩？係啊， shit 啱啱係3個1分高啊。OK，啱啊 ！TK 你講啱啊！我叫你幫手，我就唔係傻閪，我都冇用到鉸剪，你用啫嘛，我冇用啊！人多氣氛好唔好啊，大佬？我自己一個屋企睇唔好。好，李浩晶金忽簽名，喂，唔撚係啊嘛？又係你？係咪？哇，升15/20都金筆嘅。真係唔係真係揾揾。喂，屌你搞唔撚掂喎呢個，你真係關公之王喎、又簽8/20，丹丹 Felix，恭喜 Felix 中丹丹啦，可以影俾佢先。屌你呢啲群組嘅事，開心下先啦，係咪？終於係，再多啲機會。終於係真 join 那中卡啦！終於係真 join 那中卡啦！唔係印啊呢個，呢個係真金筆嚟噶。佢有個人嘅應該着。啊，點解咁撚勁嘅？放題嚟嘅喎，真係。呢個 series 好爆配咯，一盒應該多過2。係咯，好癲喎！哇，呢個散盒好抵玩喎！再一次感謝 Sa 哥啊 ，thank you so much Sa 哥，多謝你。好，繼續。好貨。係好貨，好貨，好貨。好。Jesse，跟住台灣大哥大林孟學呢個咧，曾長坤 Taipei City 唔知係咪似 SSP 嗰啲 friend 喎，係咪 downtown 嗰啲 friend 啊？係啦，Taipei City。好，繼續 Rookie 張文平，跟住藍文晶 ChatGPT，跟住我哋有丹丹、檸檬、藍文晶、卡洛琳、Anna，唔好事，安全嚟啦！豬豬限25，好似係，除非唔係 Smile 啊，應該係 Kiss 嗰啲 friend 係嘛？18/25啊，富邦 Angels 豬豬中限號哥哥，哦又有簽名，12號林志傑，boom 成功，林志傑簽，佢係咪隊？係咪隊長啊？乜佢係咁？係咪？唔知咧，係咪好勁？成功獲得林志傑簽名，有冇打 NBA 呢個？冇，唔係 NBA 嘅呢啲。哇！瘋狂放題喎，真係放題產品嚟喎呢個，堅放題產品喎，黐撚線！你睇下，你睇下，放題放撚到，好撚癲喎！簽名多過限號喎，限號暫時我哋得2張限號啫喎，好癲喎！當聽電話喎，有人話叫你，聽電話？唔知喎。球衣背號12號，後衛 Delay Box Jerlum，不是19/20，勇士隊精神領袖，永遠的人氣王，即係 C 朗個 friend 係嘛？依家開咗幾多盒？我唔知。而家仲有6盒，而家開緊第4盒，而家開緊第4盒。野獸林志傑、林俊傑我都識，而家我識林志傑啦。球衣背號12唔係咁多，係咯，真係好撚多簽喎，黐撚線放題產品啊！呢個係奧飛嚟㗎，呢個係，哇！呢個口卡喎應該有，我冇我 feel 到喎。
點啊？嗰個賠率係佢話係一盒應該係有2個籤跟住1個物料，嗰個唔係叫賠率，嗰個咩？叫做 odds 機率。機率係啦，嗱，我哋用詞要小心啲。機率，OK，呢個係抽卡嘅機率。但係我哋一個 patch 嘛，係我一個咯，呢個。係啦，我哋暫時有呢個第二個咯。但其他冇。佢話咩？個機率係咩話？一盒咯。一盒有咩？ Should have 2個籤1個 material。咁即係而家我哋蝕緊底啊！我哋爆多個籤喎。哦，一盒喎，每一盒都有2個籤一個 relic 喎。可能佢再 replace 個 relic as 個 muscle。都係。Sa 哥，你下次打電話俾阿當，你講英文啊要。唔係佢師兄，你要講英文啊！你要屌你 recap 翻你 English 啊！喂，佢有乜講啊？志傑打過10年 CBA 台灣最強。係係，佢話因為佢係今年退休，跟住佢話 CBA 係大陸嘛，大陸。English。CBA 係咩？CBA China Basketball Association。佢係大陸啊。係。Sa 哥，佢所有嘢都聽得明，跟住佢講翻俾我知嘅時候，我聽唔明。OK， 完。跟住佢話佢係今年退休，所以佢好多人追佢簽。係。呢個係林志傑。好，繼續睇埋先。咪先，剪埋呢包先。開到。開到啊！得嘅。我開咗好多包啊！我知道辛苦。開冇飆緊少少流緊汗啫，冇嘢嘅。我 feel 你用好多力喎。唔係，係手套嘅問題。我係唔會放棄嘅。啊 ，Merlin 又推緊啦。好氣啊！哎呀跌咗！哎呀你剪啊！你剪啦！你剪。佢喂！佢真係用力喎。真係啱啊！呢包衰，呢包衰，呢包衰。有 relic，呢包太衰啦！呢個太衰啦！阿 Jack 教我哋，阿 Jack 教我哋點開卡啊！阿 Jack，你做咩唔離開啊？開包專家阿 Jack 教我哋開卡。石博恩又有啦。Taipei City 陳范博賢，跟住我哋有 Jesse 傑米咪即係 Jamie，跟住我哋有 Angel 15號，即係丹丹 Felix， 李亞英、藍文晶、台灣得，曾長坤、和宇，喂和宇未有料到喎，深深、林萬學、曾長坤、林志傑、張文平，呢個就係呢個瓦面嘅，唔知係咪有特別嘅咧 ？Matt 嚟嘅，應該冇，應該俾個 sleeve 佢咯，鬼仔 autograph 似哥哥喎。18/20金筆簽名，空溪車論得非常之好。洪佳傑呢個唔係好 get，哦，黑板啊，嗰啲返學嗰啲，但係唔係好 get 呢個設計。好，呢個唔 boom 嘅，瓦面當消化入咗啦，有 relic 係 notable nickname。係咯，有啲奇怪。個 nickname 係咩？有啲奇怪，限20。富邦 Angels， 哇，好大塊 relic 喎。阿蕭喎。係喎 ，Rookie 有機會係唔係你嗰個嘛？個頭髮似喎，師兄。栗子啊，栗子個樣就唔係好似粒栗子。啲係Anderson 中有冇限嘅？有限嘅。9/20 Jersey 係咪 game 我都睇唔到。應該係 game one。game use。game use 有着過嘅。game use 有着過嘅。做咩問？呢個唔係好啱我 feel，sorry。好，丹唔係燙嘅4/25 printer 嚟嘅。呢個栗子唔係好啱我 feel。呢個卡洛琳9/20，卡洛琳係 Tony， 恭喜 Tony。Caroline
係呢零轉唔得啊，栗子，栗子真係對唔住呢個，喂呢個栗子似蚊雞，係咧有啲standards 唔得啊，呢個栗子似蚊雞多呢個栗子啊，大佬。呢係似蚊雞多啲啊，大佬搞唔掂啊先。呢個完全唔係買級，完全唔係我嘅級樂貼，我知呢啲相係2022，所以係舊啲嘅相，所以可能依家個樣係唔同。似栗子啲係嘛？搞唔掂啊應先，該應該係唔同啊，我覺得可能好啲。搞唔掂，搞唔掂。你依家識，終於中佢女朋友啊！我 Caroline 係阿 Tony 嘅女朋友啊，呢個係掂喎 Tony 啊！但我見 Tony 話佢要大，佢睇佢一定話要晒㗎。咪住先，Louis 有冇睇緊直播啊 ？Louis 你 Happy Share at 我係即係點？嗰張係我哋開出嚟㗎。嗰張 Lewis Hamilton PSA 10係我哋開㗎，我哋開俾你嘅，係就半啊！唔知 Louis 係咪睇緊直播啊？問下佢先。即係栗子再 mean 啲嘅嘢，我就唔講啦。FL 真嘢唔好講，真嘢唔好講，真嘢唔好講。唔講咩？蚊雞都講栗子蚊雞，大佬。喂，我講緊我形容緊栗子蚊雞啫，大佬。我覺得佢應該係喂，一路邊度講，一路邊度講。得嘅。趕住大佬，仲有下一場啊！大佬啊 ，Blaster Case Full Case 啊，11:20啊，12:12啊，應該可以睇到 World Cup 啦 ，OK 嘅。12:12啊，開2 Case Blaster，仲有機會開 Merlin 啊！啊，原來我哋開嘅張 PSA 10，咁點解唔係揾我哋 grade 嘅？我講次冇公司嘅商。哇，咁 PSA 10其實都好似，即係首先再一次證明我哋開包正手先啦，係咪？唔會搣爛卡。同埋可能嗰陣時係個 print production 係好。係咯，好似幾好 grade 喎。但係呢個係 from 咩個 hobby box 定係 Formula One Hobby Box，唔係嗰啲特別 print 嗰啲。係。喂，有 patch，我都有喎呢度，爆杯，兩個 patch 可能有。呢個真係好。係咯，真係好。呢度有 patch。我登出。嗱，你剪我登咁就唔傻閪噶啦。你負責剪，我負責登。係啦，咁啊 teamwork 係啦 ，teamwork 嚟噶呢個就變咗我哋都唔係傻威噶啦。OK，let's go。3 AM waiting for you guys，兩張 patch 啊呢度啊，嚟啊，跟住有石博 smart 叫做石博恩啊，屌你叫班頓聰明咪算咯，點解要改名叫石博恩啫？史馬嘛，咪史馬特咯，咪屌你 smart。佢覺得 I'm the rock，我要揀石。係咯，屌石博恩都唔 make sense 嘅，咁叫史馬咪聰明咪得咯。呢啲係應該係佢揀或者唔係？唔知啊，應該人幫佢改。嚟啊！好似有名跌咗個名出嚟啦，好似球員嚟嘅喎。球員，哇！佢嘅頭髮有啲鳩棘喎，師兄。賴廷恩5/20，好鳩棘喎呢個，佢頂帽嚟㗎。0號。哦，即係佢戴過嘅帽就剪撚咗出嚟。哇！屌你哋剪好啲啊，俾個 NY 我哋啊，大佬！屌你老味，剪撚咗半個 NY 變撚個冚家產啊！屌你老母！你個係 NY 印喺隔離，你又剪鳩人哋嘅 NY，你老母你好地地，你咪剪個 NY 俾我咪算撚數啊！屌你老味，冚家場嚟㗎，屌走！賴廷恩個頭像係咁撚柒，戇鳩，白痴啊呢張嘢，走！跟住 Rally Auto 3/20，好似係檸檬啊呢個係嘛？檸檬呢啲咪 patch 咯，3/20檸檬 Rally Autograph。不過條女雙子座啊，棘地，雙子座。如果你睇佢雙子座棘地。佢有腳喎，佢有腳喎。咁另計喎。有冇？又有啦。依家有人新張上檸檬俾佢。津 10/20，津都好似有腳喎，166喎，呢啲 OK 喎。佢仲中哇星，你估佢
興趣係乜嘢？吹笛啊！津津嘅興趣係吹笛啊！有料到啊，津津。要180。180，OK。吹笛，津津掂啊！津津有前途啊嗱！今日做乜咁撚搶口？唔係不嬲，如果你戲劇性嘅效果，你哋最撚中意啊！星座都計埋，唔係啊？信我，你哋信我，雙子座。我覺得你要將檸檬係有腳。雙子座 kick 啊，雙子座係咪 ？Sometimes very happy，sometimes 哦，12號林志傑波衫卡，一時很愛你，一時很生氣。雙子座經驗之談，跟住指人嘅ChatGPT 100我攞咗俾你，跟住你有大頭曾志祥 Rookie。現場洪佳傑吹笛打橫吹，嗱呢啲咁深入嘅嘢咧，我唔方便評論啦。OK， 唔好再講雙子座。呢個行好。阿 Fat， 你係咪新？唔係呢現場嚟？你係咪身同感受？定係你而家生命有危險？你係咪而家生命受到威脅？唔可以講呢個雙子座，你似係生命受到威脅多啲喎。邊張係你㗎？李浩晶係你㗎？走，爛，好啊，係啊，生命受到威脅啊！唔係雙子座都有好有唔好嘅，雙子係咪？唔好再講啦，唔好再講，唔係雙子座好嘢嚟嘅。係我經歷過啫，係咪？我經歷入咩呢個石？哇！阿 Fred 你聽唔聽到啊？仆街攞真嘢嚟講啊！屌，仆你個街，啲隔離仆街攞真嘢嚟講啊！交啲金牛。哇！佢仲嚟啊！佢仲嚟啊嗱！佢講金牛啊！好撚地獄啊！呢條友如果大家唔知發生咩事嘅話咧，就係金牛座係唔好講啊！阿 Fat 係啦，阿 Fat 唔想講金牛座啊。OK， 講完，仆街啊！攞真嘢嚟講呢啲戰格係咪？雙子座好，雙子座遇到好嘅就好好啊！遇到好嘅就好好啊，遇唔到好就唔好啊，係咪？係咪？阿希都話，佢心諗哇，咁誠實得唔得啊你？你真係成日食誠實豆沙包啊！食咗一炮過剪3包得唔得？我問佢又係我嗰個太。阿 Fred 話有人問啊，阿 Fred 話已經有人問啊，咩係金牛座啊？你同雙子座講，聽日阿當親口解釋俾你知咯。你同雙子座講，阿當聽日會親口解釋俾你知啊。係啊，雙子座好嘢嚟噶，我認同。係啊，好係啦，啱啊。阿希講啦，好嘅話，雙子座好嘢嚟噶，我絕對認同。雙子座好嘅時候好好噶，唔好嘅時候就撲街啊！唔係，即係咁講啫，即係咁講。你剪埋呢個，呢個又黐住咗。係咧，呢兩個都係。我哋執。你剪我凳，好有前途啊！1000蚊紙未金牛咯，Eddie 兜得啱，Eddie 兜得好，講得好，唔好再講，不要再説了，聽日你叫阿當買翻張撲街芒卡俾你補數啊！你真係聽日，你真係聽日，唔好咁講啊！真係聽日排撚晒隊喺度話邊個係喺度周圍喺度嗌打你老虎，喺度認人㗎啦，佢哋。又有咩得㗎？好厚啊！呢個攞定個100都得啦。Anna 唔識，吳永勝瘦子簽名維森4 of 20，維森邊個中啊？恭喜 Letter T 字頭中，吳永勝石博恩透明卡，哇簽㗎喎！大頭喎，透明簽
5/25，但係印落去定印啊，係啊似印啊，好難睇呢個似印嘅。阿 Jack tips 咗10蚊，唔好再講雙子座，有人亂入問金牛 JM9，我都唔知喎，邊位金牛唔知唔識亂入，開始嚟咗啦，開始嚟了啦，開始有人亂入啦，大哥大係金子人，係啦，阿 Fat 而家要諗辦法報仇啦，睇下先。跟住熱米呢係消化香港金牛，啱啊，你自己兜啊！呢個又係哇下午林志傑，哇 ，Holy fuck！哇呢個又哇呢 What the fuck！哇哇！屌你老味！哇呢個係大嘢嚟㗎呢個， Logoman 嗰啲，呢個係大嘢嚟㗎呢個，大撚到撲街啊呢張！哇！哇呢個好撚癲，好撚癲呢個 champion 唔知係啊 free champion，好撚癲呢張呢算唔算係 Logoman？ ，Logoman 啲 friend 係嘛呢個？黐撚線，100啊喺你後邊啊，100唔得啊？哇！好撚癲呢張嘢，同埋仲啱人啊！係啊，沙哥好撚勁啊真係，沙哥有料到，真啊！冠軍 logo 啊！有冇着過件衫？但係冇寫係咪比賽着用？冇 game use 喎，但應該係啊！哇！好撚癲啊！真係好撚癲！恭喜 KY。grade 唔 grade？CGC 可以 grade 呢啲啊嗱，CGC grade 唔 grade？又係時候 sell 下 CGC 啊！大家當中咗呢啲卡，唔知點樣處理，又冇得 grade 嘅時候，可以點處理啊？CGC 幫到你，可以做啦啦隊。冇錯，CGC 可以做啦啦隊嘅卡，呢個只係需要151蚊就可以 grade 到一張咁靚嘅卡。大家有任何卡都可以即刻 send 俾我哋啦。我哋 CGC 應該過埋今晚之後就好快又成到團噶啦。呢個真係大癲之作啦！嗱，大家要 grade CGC 嘅話，記得聯絡我哋啦。OK， 大癲之作啊呢張，呢個真係大癲啊！呢個真係 Logoman。呢個要入，呢個真係大癲啊！呢個。唔答，嗱有人喺度搞事啦 ，DK 又搞事啦 ，DK 搞事 ，OK。喂，點解又要我 log in 嘅？屌咁撚戇鳩嘅 ，YouTube 點解最近成日都要我 log in 嘅？係咪有人？係咯，係咪有人 hack 鳩我哋啊？想 hack 鳩？阿 Jack 佢又要我 log in 咯喎，你有冇收到啊？佢以為你係 log in 另一邊，跟住佢係咪真係？唔係，你一路自己喺度講，先。因為兩邊 log in 過，如果另一邊想 log in，唔係，你一路自己喺度講，唔係你一路自己喺度講先。今晚大家一齊遲收工啊！如果唔係，阿 Fat 話睇卡，係啦。哇，好撚癲啊！呢個真係，你又收到？點解咧？我哋點解會成日收到呢個？係咪有人 hack 鳩我哋咧？使唔使改密碼咧？應該唔關事啊，係嘛？似係有人想 log in 咯，係咪因為 Jack log in 咗，所以發現係兩個 IP address 唔同？唔係啊 ，Fat 啊，我知道呢單嘢點查啊！最撚閪都係啲獅子啊，都係嗰句，最撚閪係啲獅子，係獅子先係最撚閪。剪，你講錯嘢嚟㗎，你要贖罪啊！你要贖罪啊！有人亂入啊！你要贖罪啊！
呢個未有口卡，感覺上剪都剪得唔好啊！你果然係傻閪㗎嘛，要捽咯。啱啊，係啊！我哋衰咧閪都係啲獅子，獅子先係最撚衰，成日都唔用大腦講嘢。係啦，你獅子，我獅子，阿 Dom 獅子，唉，我哋最撚撲街，我哋三隻獅子最撚撲街。獅咩子啊？我哋喵喵嚟嘅啫，次次都係靚嘢。唉，唔好再講啦，不要再説了。好，繼續。新特力係咩名咧？算啦，都係叫佢新特力啦，咁名咁撚長。好，印嘅津津，哇，好撚癲喎！打啱啱嗰張嘢真係，即係仲要個個都今日講話咩？克洛林，Tony 哥金筆簽名真簽，ChatGPT 簽，卡洛林係 Tony 嘅愛人。Insert 又係嗰個掃把頭，跟住台灣大哥大 Angels 係藍文晶。又講啦，Eddie 又講啦，丹丹李亞英肯撚定係深日向子。但係呢個冇乜好，唔係好爆配嘅啫。呢個好 basic 喎，呢個盒，嚟啦，金筆，唔好話佢 basic 啊。金筆簽名9 of 20，九年英文簽 Coach Roger English autograph 啱有人 send 咗呢一張相個特別版 Coach Roger 九年9 of 20。你可唔可以都要張金筆簽名？可以，幫緊你。有3好撚多金筆喎，大佬，佢真係放題嚟嘅喎，大佬。拎杯都黑面啊！佢真係 typical 嘅台灣 uncle 啊！呢啲真係靠背砸曬嗰啲 friend 嚟啊！佢寫 Coach Roger 喎，佢新搞。係啊，佢識搞 get 喎，冷面笑匠喎，佢寫 Coach Roger 喎。影背面相，可唔可以影張背面 send 俾阿 Jack？ 係啦 ，send 俾阿 Jack。劉 Merlin 講伊巴不如收到你，拎杯都黑面真。Coach Roger 佢識搞 get 喎，但係劉 Merlin 講浪肥都得。Roger 有時都會講 NBA， 喺台灣講係嘛？即係講波係嘛？冷面笑匠嚟係嘛？好，影咗阿 Jack send 咗俾你。哇！但係都幾特別喎呢啲卡啊，同埋都真係大放題嘅，真係大放題，唔係講笑。ChatGPT 金筆，你睇我幾 respect 你個丹丹，我一路 keep 住佢喺台面去支持你，咁樣應該好啲嘅。啊，升喐啊喂！你啱啱話好啲，唔係話好啲啫，冇話好撚好，好啲就唔係好撚好嘅。呢度 patch 又有 passion。Panini 就 OK 嘅應該。你幫我等，好。啱啱有人亂入，我都嚇咗一嚇。我見到個名我都驚一驚，誒！但係我哋有咩驚？有咩值得驚？我哋冇嘢值得驚啊 friend。其實有 patch。好啊，仲有最後2盒，連埋呢度3盒有 relic 嘅簽名11 of 20，哥哥係曾長坤，阿坤嘅簽名都幾香港喎呢個名。9 of 20 relic 係檸檬 relic。
可唔可以飲奶色？好似未出嚟喎。17/20。哇 ，Tiffany OK 喎喂，聖誕節喎。喂 ，Tiffany 我奶喎，天蠍座喎，必定奶喎呢個。17/20，天蠍座 OK，非常 OK。天蠍座好啊，天蠍座 the best 星座 in the world。同 Tiffany OK， Tiffany 絕對 approve。個名 OK。Tiffany OK，肯定掂啊，淨係星座都贏啊，大 win， 大 win， 天蠍座大 win， 一定掂啊。跟住銀色 Angel 應援團幾得意喎呢個 insert， 都係 Tiffany 喎。係呢個 Tiffany。哇 Tiffany OK 喎 ，Tiffany 你好 Tiff_1122_ OK。係幫你科學依家。轉頭Tiff_1122_ 印簽維心4/25。傑傑要幫邊個係傑傑？死屍姐姐，再嚟 insert Taipei City 張忠唔識讀代啊應該係張忠啊顯啊張忠憲啊，你咪 L 再講星座點解？你係咩星座先？講嚟聽下。天蠍最撚好啊天蠍。好，最後兩盒，加油咁多位。哇！呢個林子傑呢一個真係好撚爆喎，真係好癲喎，嗰個名。好撚癲喎呢個真係，唔係講笑喎。同埋個簽名好靚喎。型咯，佢哋嘅簽名。天平我唔識喎，天平我未遇過喎。有冇？天平係幾多月生日啊？叫咩 Libra？ 唔知係個稱咯，唔識天平係咩？馬妹2.0，馬妹掂啊馬妹，馬妹真勁啊馬妹 approve 啊，完全 approve 啊馬妹喎。嗰次係有 surprise 咁揾到呢個馬妹啊！我依家唔想同我講嘢，我幫你唔到 Anderson， 你搶唔到嗰個 spot， 我都幫你唔到師兄，救你唔到，冇得救你。又有 patch， 幫手出張傑傑，馬妹要唔要？馬妹得唔得咁樣？好，仲有最後一盒尾二，跟住我哋就開埋個5、6、2、4。咁啊6、2、4，我哋完咗呢個就直接 cut trade deadline 嘅啦，跟住就開嘅啦。6、2、3 sorry 6、2、3。我哋6、2、4。係啦，我哋而家6、2、4，轉頭開6、2、3。籃球都係噶啦，執生啊自己7/20，寶儀大塊，呢塊真係唔知佢塊咩喎。哦，毛巾。又好似係喎，毛巾 support towel。仆街邊個中啊 ？support 啲抹過噶嘛係嘛？同埋細 game use。係咯，寶儀熟唔熟㗎？睇唔到喎。寶儀。AYT AYT 一下，佢有一下嘅，冇味 ，fuck。我覺得佢應該唔用冇味，得一下機會啫，我冇第二隻。出嚟，甩緊出嚟啊！哇唔關嗱呢鑊嘢都係呢鑊嘢唔關我事啊，唔係我索甩㗎 AYT 簽名大頭 lifestyle 大頭4/20，未中到頭冧同溫浪分啊，不過可惜啊。跟住有寶儀、慈妹、伍永勝、林志傑、伍永勝17/25。哇！真係哥哥 sport 大勝㗎喎，金子人
發現佢啲簽名係上即係點啊？中文嗰啲。哦，係喎係喎，都幾特別咯。10號仔 Kesha， 最 buy 都係 Tiffany， 我都係 so far so good Tiffany， 同埋深日向子，即係李亞英。李亞英。嗯，係啦，16號係亞維 Chucky 啊，係咪你啊？但呢個係邊個嚟㗎？我唔知。問功課時間，銀筆 Chucky 邊個中？仲要係有大頭貼嘅喎。Fix boom， 喂，邊個嚟啊？講咗邊個先？等我扮識先。韓國妹男啊係嘛？應該藍嘟嘟係嘛？藍文晶啊，我估。Milkshake Milkshake 韓文嚟嘅喎。Milkshake 啊？哦，咁即係 Anderson 中咗奶色啦喎。奶色啊？點解佢韓文咧？係咯，奶色係韓國人嚟㗎。同埋但係沙哥話係紙人喎。係咪？而家大家拗緊喎，喺度扮緊喎。唔係喎，我覺得係林子傑喎。而家你 send 欣個相同子欣林子傑嚟嘅呢個。子人唔係林子傑，呢個林子傑。林子傑中。應該係啦。但係 Anderson 跳咗樓啊，佢應該收唔到呢張卡。佢話佢跳樓，佢跳咗樓收唔到呢張卡。而家係我而家影俾大家睇下，陣間抽俾邊個先。佢跳咗樓中唔到啊呢張。師兄一睇就知喎，佢話 Coach Roger 係啊，我都認同係 Coach Roger 啊。佢簽名應該係，如果人哋認得佢簽名。係啊，但係好可惜 ，Anderson 跳咗樓，所以佢收唔到呢張卡。陣間我會 give away 以 give away 嘅形式送俾大家。呢張卡好，跟住仲有張印嘅簡唔知咩簡言少啊，簡廷少好 Brandon Smart 係啊 Brandon Smart 嚟，我都覺得係聰明哥嚟啊，聰明哥可惜，陣間抽俾大家呢張卡。好 ，next 最後一盒 last box，sorry last box， 跟住我哋就開典藏盒啦。嗱623係啦，623醒水啦，快啲搞掂佢啦，快啲換埋佢啦，跟住我哋就可以開啦。不如講咩？cut 咗你嘅向子 cut 咗。咦係喎？點解嘅？好撚奇怪喎！今日個嘢真係咁奇怪嘅啲 setting，點解嘅 ？Strange， 好唔緊要。Merlin 仍然喐緊啊嚇！我哋個目標仍然係今晚開梅林啊，冇理由新產品唔開啊！仲要 Friday Night Party 係咪？梗係玩到1:12啦！我哋今晚要係啦，玩到屌你就咁啦，玩到凌晨3點鐘，開唔晒嘅就冚埋個盤，就星期一再開。咩食麥記？屌你！星期一再開啊！加拿大要睇睇嘅，我都要望下，全係望一望。First game 係啊 ，first game 啊！我覺得同埋我想睇美國隊。你覺得佢哋咩嘢？加拿大 OK 㗎，其實加拿大個足球隊唔係咁渣。Jacko 係咪？好似有石斯高。加拿大個足球隊唔係真係咁渣 ，OK 嘅。有係啦 ，Jonathan David， 有 Buchanan， 有 Alphonso Davies。中場有個葡萄牙仔 OK 啊，踢波圖啊，但唔知仲係咪喺波圖？我唔記得咗。咩估波？估佢1-0。我估加拿大贏1-0啦，係啦，保守啲啦。2-1。佢唔係真係咁強，我估1-0，因為加拿大防守都幾弱。係喎，咁應該估1-1或者2-1穩陣啲啊。我2-1。2-1，因為有前面 OK。美國隊咧，我反而想睇，美國隊應該都幾好睇。係啊，我想聽朝睇啊。美國嘅足球近年發展其實真係做得好好。應該好，因為 Pochettino 係啊。點樣加拿大隊有提子人？加拿大係一個好多元文化嘅國家嚟嘅。咁咧，我哋有好多唔同種族嘅人啦。其中葡萄牙裔同埋呢一個嗰啲唔知咩 Risky 啊嗰啲咧，即係波蘭嗰啲咧，好多都移民咗去加拿大，然之後入籍嘅。咁嗰個中場係葡萄牙人，即係葡萄牙裔啦。咁同埋加拿大係容許呢一個雙重國籍嘅。咁即係好似譬如我咁啦，我係
即係兩邊國籍我都有嘅咁樣咯，所以就佢係即係點解會話佢係葡萄牙就係咁解啦。呢度仲未有，暫時乜都未有，跟住有 ChatGPT 單 animated， 哇！屌你好明顯係，喂 sorry 太近啲，唔好意思，我想俾大家睇下佢有幾 animated 啫。佢 animated 係啦，我哋係啦。FL 教睇卡，睇下有冇 print line 先。有冇突出嚟？係啦，有冇？哇！屌3D 嚟喎呢張卡， 3D 有冇？屌你老味呢張3D 卡嚟嘅喎。ChatGPT FL 教 FL， 哎屌你！升！哇！佢條褲仔有啲緊喎，師兄。而家好似睇緊阿嫂咁啊，大家。Felix 追㗎嘛，大佬而家好似追緊阿嫂咁。喂，有啲夾，而家咁樣講完之後有啲夾。sorry，尊重。有啲夾，未有簽名出啊，暫時。有啦，林曼學簽名20/25，新特力有啲尷尬，真係永亨利嘅，小心麻包 MBD， 唔係以我同 Felix 嘅交情係冇問題嘅，奶都得嘅應該。富邦大頭9/20又中喎，大頭撲你個街啊！打孖喎，屌你剪！大頭係 Chris 咯，恭喜 Chris 2張，恭喜你。因為你啲散盒。最後完，好啊，到點場合啦，大家機阿嫂啊，真係對住馬 MBD。好recap 先，哇好多嘢 recap 喎，黐撚線，好撚忙喎呢盒嘢。Relic 簽名，跟住咧 animated 呢啲唔使啦，係啦。recap 先，哇大我哋中到大獎喎，應該係大獎嚟嘅嗰啲。簡廷兆呢啲唔使啦，印嘅。最高係1/1，好癲喎嗰張印嘅限號簽名津簽，呢個印嘅好似印嘅限號GG 限號 ChatGPT。 好，男仔簽。好，先嚟一個哥哥簽 recap 先啦。哥哥簽 recap 有金筆唔知做乜鳩18/20，跟住大哥林志傑按卡19/20，跟住有林曼學、吳永盛，跟住有曾庭坤啊，好似係曾長坤，跟住銀筆 1/1，不過12/20嘅曾長坤都係曾長坤，跟住有 Coach Roger 21/25嘅簽名，佢嗰張英文簽咩？ Coach Roger 係啊，唔見咗。嗰個咪嗰個，好抌咗，唔見咗張 Coach Roger， 真係喎，唔見咗喎，係咪入咗盒啊？啊，走咗去啲女度 Coach Roger， 古域，走去聞啲女仔。好啊 ，Coach Roger 英文簽，跟住我哋有 Relic 純 Relic， 有寶儀。跟住有檸檬，跟住有唔知做乜鳩俾人剪撚咗一半嘅5/20哥哥，同埋9/20嘅栗子。跟住我哋有限號 ChatGPT animated 單藍文晶大頭東奶昔，跟住印嘅哥哥 in 18/25 12/25。跟住印嘅透明卡津大頭5/25 4/25， ChatGPT 5/25 4/25同埋12/25。跟住姐姐呢個高分咗好似未好，姐姐簽好多金筆簽名卡洛琳14/20 17/20 Tiffany 簽 I like Tiffany 9/20卡洛琳 Relic Autograph 3/20係檸檬。金筆簽名15/20李浩晶，呢個都係李浩晶12/20，跟住有
佢呢度寫咩？好正啊！係咪好似真係好正喎？我睇錯咗，寫奶衣添。我以為係調轉咗寫衣奶，但係佢寫咗奶衣，原來係寫好正。好，呢度係限幾多啊？呢個限15，跟住維森限20，大頭2張4 of 20 9 of 20，津10 of 20。我以為想衣奶，原來係奶衣，對唔住啊。跟住我哋有阿嫂簽8 of 20，跟住2張 relic autograph。李亞英同埋呢個叫做檸檬。李亞英係12 of 20啊。然之後有張 Checky 係 Anderson 嘅奶色，冇限號嘅，不過有大頭貼，呢張正。跟住大獎林子傑 Champions Auto 高 pen， 仲有 relic 添，好正呢張真係大癲。係咯，真係好有行氣喎呢個。係咪中文字啊？係啊，中文字嚟㗎。有脷。唔係佢好有呢啲尖鋭嘅角落頭啊！我哋好圓啊。係咪佢個筆係嗰啲毛筆啊？所以係應該又唔係啊，都係嗰啲金筆嚟嘅啫。但係好靚，佢真係簽得。哇！真係好靚。respect。奶咩？有翻我哋睇 Top 先。我睇到衣奶大佬。我哋睇嗰啲足球嗰啲簽名。係啊，簽哇真係呢啲真係高手啊！呢啲高手簽啊！呢啲好624，仲有冇人冇啊？